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fred， 今日嚟到太古城嘅東隅酒店裏面嘅 Fizz 咧食一個半自助晚餐。呢間餐廳我3年前都拍過嘅，咁對佢印象都好深刻。咁當年條片個標題呢，我就話佢叫做全港最出色熱婚啊！咁第二件事令我對呢間餐廳好有印象呢，就係其實3年前我哋過嚟嘅時候係疫情啦。咁呢一間酒店呢，當年直情係一啲機組人員嘅隔離酒店嚟嘅。咁餐廳生意就梗係好差啦，即係上一次我哋嚟拍嘅時候呢，其實個場就好吉嘅。咁嗰次條片出咗街之後呢，我就收到一個 PM， 原來有一位觀眾就係做 part time 嘅樓面嘅。佢同我講啊，話因為疫情關係呢，當時佢已經好耐都冇公開啦。咁當時就因為我拍完 Fizz 呢間餐廳，咁因為個評價都幾好，咁所以就好多食客、好多觀眾咧就去咗 book 位食飯，咁就令到呢間餐廳嘅生意咧就突然之間變得好好。咁於是乎咧就有人 call 佢，即係炒散就翻嚟開工。咁佢就話好開心啊，因為當時真係已經好長時間冇公開，咁終於有公開，咁佢就特登話翻俾我知，就多謝我令到佢有公開咁樣樣。另外仲有一件事令我好記得呢一間餐廳咧，就係條片出咗街之後咧，其實酒店嘅公關咧都有 send email 俾我，就即係多謝我啦，講一啲客氣説話啦，亦都有提及就係話其實佢哋酒店咧都仲有其他幾間餐廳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大家老觀眾就知道，即係我哋係從來唔接受免費邀請啦。咁所以呢件事都係冇下文嘅。然後大約2年前呢，佢哋公關亦都再次聯絡我啊，就話 Fizz 呢間餐廳就有啲新 menu 啊，啲新菜式，就話想我過嚟試一試，咁啊想即係招待我咁樣啦。咁同樣道理啦，咁我都係冇赴會嘅，咁所以呢，就等咗好耐啦。咁而家2024年呢，我先至再嚟試一試啦。今次 book Fizz 呢都係好臨時嘅，其實係我尋日晏晝突然之間諗起佢，咁我就話不如聽晚都得閒，聽晚去試下啦。咁我就即刻手快快咧就上網 book 咗位嘅。嗱，餐廳嗰個正價就叫做688一個人嘅。咁但係大家都知㗎啦嚇，去酒店食自助餐咧，從來都唔係睇正價嘅。咁我尋晚咧就係經一個 K 字頭嘅網站，一個 app 去 book 位啦。咁我就以為我自己係一個好精明嘅消費者嚟㗎嘛。咁所以咧我就2個 K 字頭嗰個 app 都去睇咗。咁就2個平台咧都係同一個價錢喎，就係550蚊一位嘅。咁一 book 完咧，我就同阿 Kit 講：喂，搞掂啦 ，book 咗位啊，550蚊一個人。咁跟住阿 Kit 咧就手痕啊，就上下呢個 OpenRice 就睇下。然後佢就同我講話：唔係喎，而家 OpenRice 咧係做緊正價買1送1喎，即係咧688蚊就可以2個人食喎。咁計翻咧應該係300零蚊一個人，你就無啦啦俾多咗400幾蚊喎咁樣。平時我出街食飯咧，好多時都係阿 Kit book 位嘅，咁所以阿 Kit 就即刻同我講啦，佢話其實冇乜事咧，你都係唔好 book 位啦，留翻俾我 book 啦，咁啊慳翻400幾蚊啦。咁所以我今日咧就 book 貴咗好多㗎，大家千祈唔好學我啦。呢一間餐廳一向咧佢都稱呼自己嗰個自助餐係叫做半自助餐嘅。因為咧，佢喺出面就係可以攞冷盤同埋攞甜品，咁嗰個主菜其實就係一個 all you can eat 嚟嘅，就可以不停咁點。咁點知阿 Kit 上 OpenRice 睇咧，唔睇猶自可，一睇咧又發現咗啲嘢。原來咧幾個禮拜前啱啱咧就轉咗個玩法，咁佢哋而家嗰個主菜咧就變咗唔係任食，就係每位就限點1份嘅啫。咁其實都有好多酒店咧係玩呢個做法，甚至乎咧通常玩呢一個做法嘅酒店或者嘅餐廳，嗰個主菜都係做得精緻好多，嗰個品質咧係高好多嘅。咁所以其實我都幾中意呢一種模式嘅啊。As long as 佢嗰個主菜係做得好食同埋嗰個份量正常，其實呢一種模式咧都係好吸引嘅嚇。耐不久都有觀眾問我，平時出街拍有碗話碗係用咩器材嘅呢？我主要咧都係用 full frame 嘅無反相機嘅。直到最近1-2年，咁我覺得手機嗰個相機質素就已經去到我接受到嘅程度啦。而家咧就係會以手機為主嘅，手機仲細部啲啦，咁喺公眾地方拍片咧就方便啲啦。咁我用手機拍片咧，亦都唔會用好多配件嘅喎，即係嗰啲自拍棍啊、穩定器我都冇用嘅。咁多數咧都係咁樣，即係揸住部手機手持拍攝嘅啫。咁如果講到配件嘅話咧，即係唯3我有用嘅配件咧，其實就係個電話殼本身啦，然後我會用呢一啲咁樣嘅磁吸指環啦，同埋咧仲有呢啲咁樣嘅手機背帶。我就用開 Casetify 佢哋嘅手機殼，有好多唔同顏色同材質，出街食飯咧可以襯翻自己嘅造型，型啲又得，斯文啲又得。我呢隻支架手機殼最大好處咧係背面有一個隱藏式支架，打開佢部手機就可以咁樣擺喺台度。
唔用嘅時候合埋，完全冇存在感，好方便。另一樣我好中意用嘅配件呢，就係呢啲手機背帶啦。我去拍自助餐就咁手持部機，有時人多真係會俾人撞到，揸部機都揸唔穩啊！有咗條背帶呢，就唔使擔心，而且拍完片仲可以即時解放雙手，馬上攞嘢食，勁方便。日常郊遊去旅行或者平時機不離手嘅朋友呢，我覺得背帶都係好有用㗎。又可以加呢一種咧 MagSafe 嘅磁吸環啦，用手機拍片咧，用咗呢個磁吸環係可以揸得穩好多㗎。我平日就會用呢一個鏡面手機殼，最中意佢個心心有一個框，真係好似一塊化妝鏡咁就唔使特登帶多塊鏡出街啦。有時又會用呢一款強悍防濕手機殼，我着衫呢都係以黑白灰為主，呢兩個殼嘅顏色都好夾，個 print 上面又有啲女性中意嘅 pattern。掛繩方面，佢哋仲有一啲特別啲嘅款式，例如呢條珍珠掛繩，珍珠都係一個好經典嘅元素，同好多衫都好易襯。如果你都想買手機殼同配件，就記得 mark 低呢條 link， 因為有碗話碗嘅觀眾咧會有專屬嘅9折優惠，連結我會放喺下面說明欄，優惠期有限，記得撳下面條 link 啦。先同大家參觀一下環境，裝修佈局同幾年前冇乜分別，同我一樣 keep 得唔錯。而家睇到個場就係6點啱啱入座嘅情況，今晚最後大約有70%入座率，生意算係咁啦。打聽之下就了解咗餐廳最近做乜轉咗個模式。話說 Fizz 就喺太古城入面，酒店住客亦係以商務客為主，所以餐廳食客絕大部分都係區內街坊。由於過往任點主菜嘅玩法已經做咗好多年，為咗令食客有啲新鮮感，刺激一下人流同生意，餐廳最近係刻意求變。最近佢哋亦都換咗大廚，所以除咗玩法唔同咗，連食物款式都有啲變化。以冷盤為例，最明顯就係冇咗個壽司吧。以前有幾款壽司刺身任食，我甚至覺得佢哋嘅壽司喺自助餐嚟講賣相係幾好㗎。而家嗰位壽司師傅就調咗去酒店嘅另一間餐廳。根據餐廳嘅講法， Fizz 呢邊嘅冷盤就變咗以熟食冷肉為主。咁我哋就睇睇多咗啲乜，少咗啲乜啦。曲級方面，例如意式香腸、火雞胸肉、巴馬火腿、煙三文魚，其實以前都有嘅，品質亦都相若。以前有風乾牛肉，而家就轉咗沙樂美腸同西班牙辣肉腸，就當打和啦。咁實際多咗啲乜呢？主要就係幾款肉凍、terrine 同埋 tartare。其實走咩路線都可以吸引到目標顧客，最緊要係食物夠高質。呢度嘅凍海鮮之前都麻麻地嘅，事隔幾年再嚟，水準好穩定，依然都係麻麻地。蟹腳好乾水，熟蝦同螺都係喺合格嘅邊緣。青口就好滑，係我唯一有再出去攞嘅凍海鮮。呢度一向都有做生蠔任食，今晚有2款。長身啲呢隻係 Irish Rock， 算係一個入門品種，一向都冇乜海水味，以清甜見稱，但今日就偏淡口。圓圓地嘅就係澳洲 Coffin Bay， 出名爽口，今日嘅口感都唔錯，味道清甜。而家就唔係生蠔當造季節，所以啲蠔瘦啲都理解嘅。跟住我就試咗幾款冷切肉、肉凍同埋塔塔，平均嚟講水準普通。煙三文魚算係唔合格，吞拿魚塔塔食材極度唔新鮮。喺主菜變咗唔係任食，又冇咗壽司吧嘅情況下，現時嘅冷盤區我覺得係唔吸引嘅。餐廳方面可能都意識到呢個問題，佢哋話遲啲可能會揾翻之前嘅壽司師傅翻嚟幫下手。呢個位就係佢哋嘅開放式廚房，落單點嘅熱葷就係喺呢度整噶啦，仲有2煲湯可以自己滗添。今晚有南瓜湯同埋泰式椰香雞湯，呢碗湯唔難飲，但真係好唔正宗，或者叫做好業餘。香茅、南薑、檸檬葉等等嘅香料味完全唔夠，椰奶用眼睇就知道落得太少，雞湯味太突出，層次感薄弱。跟住俾大家睇睇餐牌，主菜有8款。比較得意嘅係外籍西廚做港式雞煲，我都唔敢試，試過嘅朋友話我知好唔好食啦。另外仲有幾款配菜都係任點。啱啱上咗2個主菜啦，就係前面呢2碟。咁2碟嗰個份量咧，都比我預期嘅更加大碟喎。即係雖則就話而家改咗係由任食變成只有1個主菜啦。
咁但係畢竟因為出面都仲有啲嘢攞㗎嘛，所以我原本都以為佢哋嗰個主菜呢，嗰個份量係會稍為比一個正常嘅單點會細少少。咁就講下呢兩份係咩嚟。首先就前面呢一碟先，呢一個呢就係一個慢煮黑安格斯牛肋骨肉，然後就加咗呢個法式麵包糠牛骨髓，配翻呢個咧蘑菇紅酒嘅烤肉汁嘅。呢一份呢就係一個烤澳洲特級肉眼扒。咁就配有一個烤蒜啦、烤蘆筍、黑胡椒，同埋跟翻一個咧賓尼士汁。兩份主菜都好對得住佢哋嘅價位，收500幾蚊唔算太過分，300幾蚊就直頭抵玩。對於從來冇幫襯過 Fizz 嘅朋友，應該就唔會有投訴，但對於街坊熟客就有啲問題，因為佢哋改咗唔係任食之後，個面價係冇減到㗎，買一送一個優惠係暫時性用嚟谷一谷呢排個人流嘅啫。價錢一樣，但由任食變成得一份，咁個主菜嘅食材以至烹調手法都應該要有提升，咁成件事先合理。但而家份主菜其實係同之前任食嗰陣嘅水平冇乜分別，唔係話而家做得差，係前幾年做得太好。除非佢哋嗰個買一送一之後會長做，變相減價，改變餐廳定位同客路，咁就唔同講法啦。楊枝甘露水果用料揀得好靚，芒果又香又甜，所以芒果汁個底味已經做得好好，柚子飽滿多汁，裡面仲加咗啲椰果同埋糯米丸子。個人喜好，如果將糯米丸子換成西米呢，咁就完美啦。檸檬撻曲奇撻底鬆脆，檸檬餡軟嫩細滑，蛋白霜嘅質地呢做得夠晒堅挺啊，高質。忌廉泡芙酥皮外殼膨脹得好靚，顏色同埋形狀呢都係完美。裡面嘅吉士醬咧質地略厚，唔夠細滑，食晒成個咧會有啲膩。威士忌朱古力撻皮鬆脆，個餡質地順滑，朱古力味香濃，仲有啲酒香，一啖嘅大細啱啱好。百利甜酒慕斯質地細緻，餅底濕潤，咖啡酒好香，中意 Baileys 嘅咧一定要試。焦糖燉蛋，蛋味好出，質地稀結適中。雖然係一個好簡單嘅甜品，但亦唔係好多地方做得好，呢一個好高質。今晚甜品嘅整體水平比冷盤熱分都高出唔少。我喺餐廳都同一啲認得我嘅職員傾咗一陣，自助餐改變玩法都可以話係半推半就，見步行步。畢竟數字最誠實，收咩價，有幾多客，有冇錢賺，餐廳自己最清楚。對街坊嚟講，300幾食呢餐飯抵玩嘅，附近亦都冇乜類近選擇。但對於外區客嚟講，而家就冇乜吸引力。我最大嘅遺憾係之前冇嚟幫襯多一兩次。全港最出色熱葷嘅自助餐，只能喺回憶之中食得到啦。今條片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